降糖養顏丸啊，好勁啊！呢個仲要有麥硫角因啊！麥硫角因你知唔知好犀利㗎？麥硫角因你知唔知麥硫角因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幫助我哋塊面咧美白淡斑啦，去我哋嘅細紋啦，修復翻我哋個人體嘅 DNA 啊，修復翻我哋人體嘅 DNA 嘅清除自由基啊，強效抵抗，增強我哋強效嘅抵抗力，增加我哋嘅腦部記憶。即係食咗佢唔係美肌咁簡單，仲要係提拉緊緻我哋肌膚抗衰老，仲要改善我哋嘅睡眠質素。佢基本上係唔係話淨係針對面咁簡單，唔係話針對皮膚咁簡單，佢直情連個腦啦、連個血管啦都會針對埋，即係多多少少都有關聯。全針對啦！全針對，哇！你諗下佢幾強勁，仲要有呢一個嘅鮭魚 DNA， 即是你哋平時成日所講嗰啲乜鬼嘢 PDRN 咧，食埋落個肚度。另外仲有 PQQ 好犀利喎！呢個仲有 PQQ 喺入邊，你諗下幾勁？呢個入邊有 PQQ， 有20 mg 嘅 PQQ， 等於4噸嘅番茄。哇 ！PQQ 咧喺日本咧係非常之多人食嘅，因為呢個係長壽因子嚟㗎。呢個係長壽因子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仲要 PQQ 係可以將我哋身體嘅線粒體咧係激活翻163倍，令到我哋有青春因子。所以點解佢做到抗衰老？哇！呢個勁啦！你要改善你嘅膠原蛋白嘅增生，你要食佢；你要抗衰老，入邊有 PQQ 即係我哋嘅白藜蘆醇，係啦，白藜蘆醇。你要靠佢，另外仲要有呢個嘅支化型嘅維他命 C。支化型嘅維他命 C 咧，唔係嗰啲嘅水溶性啊，呢頭食就呢頭屙。佢呢個係可以幫我哋係5倍，唔係流失，係停留喺我哋身體入邊嘅吸收。哇！你諗下5倍嘅維他命，5倍停留啊，唔係快速流失喎。你諗下佢幾犀利，仲要係增加4倍快速嘅吸收。吸收又快，停留又耐嘅維他命 C， 我哋皮膚好需要維他命 C， 我哋身體好需要維他命 C， 所以呢樽係膽嚟㗎。而另外呢個呢，有呢一個嘅麥角硫因都喺入邊，呢個係革命性高端嘅抗衰老嘅成分都喺埋入邊。另外仲要有山茶花籽，天然抗衰老嘅成分，仲要有呢個還原型嘅谷胱甘肽，等同於你食緊美白針。美白針。呢個偉仔你想唔想食？不得了！我一陣同供應商爭取嗱聲俾一樽你。哇！呢樽嘢你食咗，真係你唔靚你都難啊！真係，仲要抗糖，因為糖化咧會令到我哋面黃啦，令到我哋黑色素增加啦，令到我哋會老化嘛。咁你諗下呢一樽係咩嚟嘅？真係呢樽係膽嚟嘅喎，仲要每日食2粒，一樽食1個月。呢樽我一陣間一開曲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哋會瘋狂買。因為呢一樽咧，基本上咧，今日我開曲嘅價錢等同於你出邊街買嘅一樽，但係我哋今日你係買1送1，平均你係半價一樽，300蚊都唔使食1個月。如果食緊 collagen 嘅朋友仔，你照食，因為呢個同 collagen 咧係冇問題嘅，你係可以一齊食嘅，一齊激活嘅。哇！邊個唔想靚啊？真係咪就係咯。同埋呢個又有嘢送添喎，優姐。咪就係咯，你知唔知呢個仲要入邊係麥角硫因？我講俾大家聽先啊！呢個做到咧係抗氧化、抗 UV、抗敏同埋抗糖4大功能。佢最主要呢個麥角硫因咧係相比美容界咧係大熱嘅谷胱甘肽啦，谷胱甘肽已經好巴閉啦。嗶哩吧啦，又美白又淡斑又控制黑色素啦。你知唔知呢一個啊係比谷胱甘肽仲要高30倍嘅抗氧化功效？抗氧化咧係透過人體獨特運轉咗嘅蛋白啊，受損咗嘅自由基啊，所以一定要用麥角硫因呢一樣嘅成分喺入邊，幫我哋嗰啲唔好嘅自由基清除，令到我哋身體可以循環嘅活化。哇！你呢個你想唔想要啊？想要。同埋佢嘅抗氧化係提高佢嗰個嘅反應啊，因為有陣時你食咗落去未必有反應噶嘛，你反應唔到嘛，啱唔啱先？呢個係即時有反應。另外啦，強效嘅抗氧化，因為我哋嘅個天然啊，非常喺呢一個自然界入邊咧係有呢一個係低分子㗎，呢個係低分子嘅吸收㗎，所以點解吸收得咁快？另外啦，水溶性嘅氨基酸，同埋仲要擁有強大嘅抗氧化，清除自由基。哇！係強者嚟㗎，呢個麥角硫因唔係同你講玩㗎。同埋啦，持久嘅抗氧化咧，麥角硫因咧係一定能夠做到。同埋另外佢有維他命 C 嘅合成。頭先嗰個維他命 C 咪同你講嘅，
吸收率高達4倍嘛，即係快吸收啦。另外仲要維持喺身體入邊係5倍以上嘛。咁你諗下啦，所有嘅脈絡流因啦，所有谷胱甘肽啦，所有啦 PQQ 啦、白藜蘆醇啦、你個鮭魚嘅 DNA 啦，即係所謂嘅 PDRN 啦，全部就會吸收晒落你嘅身體入邊，仲要係保留5倍以上。咁你點會唔靚啊？呢盒嘢真係不得了。呢盒嘢直情係青春因子啦，改佢個名做咪咋？青春因子啊！我哋女人咧，一到咗中年咧，青春因子咧就跌晒落去㗎啦。你睇下18歲嗰啲18歲啲少艾咧，青春因子係爆棚㗎嘛。而我哋呢啲嘅年齡需要青春因子咧，就要激活㗎啦嘛。咁你諗下呢張係咪強者？真係強者。呢張係咪強？